各位網友，我哋講，各位網友，今日我哋 channel 嘅第一集，亦都係今年嘅最後一集。因為其實講咗好耐想錄呢段嘢嘅，但係又從年頭開始，今年咧係太忙碌同埋太好玩，所以咧我哋係推到呢一年未做個總結，所以第一集就已經係總結嚟㗎啦。係啦，咁要總結啲咩咧？總結今年我哋投資方面係咪？我哋投資方面嘅成績先啦。係啦。但係要講一講之後我哋講咩，同埋今日呢一集咧點都第一集到咧都講樣有用啲嘢，就係下年有啲咩千祈咪做，係啦，因為即係好老實我哋投資咧依家狀態都係叫活下去嘅啫，盡量。但係當然啦，今年一年好好玩，亦都可以話好難玩，有個好易玩嘅一年嚟嘅。咁你講一講你今年嘅投資賺咗定蝕咗定做咩咧？咁你主要做咗啲咩投資咧？最緊要呢樣嘢。總體嚟講，我估計都上邊咧都係賺嘅。咁喺其他喺我觀察市面上其實都好淡嘅，其實係無論係做旅遊啊、地產成交啊、各方面都係非常之難做。首先介紹下自己其實做咩？我介紹我自己先啦。我本身咧喺澳門咧係一個地產代理嚟嘅，咁亦都有從事旅遊業。咁啊，旅遊業咧係一個新人嚟嘅。咁啊，地產代理做咗好多年嘅。咁啊，而家係喺我今年一個投身喺各個行業裏邊嘅體驗咧，係各個行業都好難做，我發現。咁我哋而家呢個，我哋而家錄呢個地方咧，有啲觀眾可能知道呢度係幸運閣啦。咁其實咧，好多澳門人咧都發覺咧，其實咧雅廉房出邊呢條街咧，好多鋪咧都已經吉咗好長一段時間。咁啊，有啲餐廳直頭係喺今年執埋添啦，有啲鋪頭。咁啊，我食開過兩三間餐廳，有啲都執咗。咁啊，所以其實各行各業都非常之難做。係喎，但係講一講，我哋 channel 叫咩名嘅？我哋咩 channel？中文名咧？你唔講中文名咩？唔係講我幾中意個中文名噶嘛？好啦，唔講住，之後先補翻個中文名。個中文名 OK。咁但係正式嚟講咧，就係佢係一個之前係地產從業員嚟嘅。咁好明顯咧，地產業梗係仆咗喺度啦。咁咧佢就被逼轉行做其他嘢嘅。同時地咧，另呢個補翻咧，佢就係乜嘢嘢都玩嘅。所以佢其實係一個係叫現代 terms 嚟講，好多人覺得投資一定股票啊、樓啊嗰啲無謂嘢，都唔係無謂嘅，即係最大路嘅嘢。其實去最唔好意思，好殘眼嗰邊關燈因為我間鋪太亂。咁其實佢仲做緊嘢，我係叫 alternative investment，佢有做好多標做好多筆筆呢樣嘢遲都會落嚟講嘅，即係一種投資。咁但係我哋其實最主要呢個 channel 主要就會講投資呢一 part 或者理財咁樣講嘅。咁介紹下我自己咧，我本身咧個正職其實我一個廠佬嚟嘅，我係做廠嘅。咁由於廠咧知道咧係一個夕陽行業咧，我經歷過2次夕陽噶啦。咁夕陽咗2次之後咧，咁基本上冇嘢做噶啦。咁呢家咧就試翻人開咗間鋪咧，係咧你過日神嘅啫。咁亦都但係雖然過日神都你都睇到，可以話齋澳門呢一年嘅經濟好差嘅。咁我主要賺錢嘅途徑咧，因為我以前好多公司咧都會有錢分翻俾我，咁我坐喺度摁腳嘅啫。咁今年終於慘到咧，我要出翻嚟重操故業啦，就去做翻個炒鬼啦。咁正式嚟講咧，我今年嘅回報，即係都要多謝恩人嘅，有人叫我去炒翻我先炒，咁我懶咗好多年。之後先講我賴嘢嘅故事啦，咁亦都講我成功嘅故事啦。咁今年其實個回報率係好嘅。咁有啲誇張嘅，我會覺得自己做得咁好嘅，咁但係正式嚟講咧，大家唔好 expect 每一年都會有呢個回報。今年係一樣好特別一年，係股票方面，係美股嗰方面。其實港股今年其實都唔差嘅，相對。但係由於你值咗太多年咁嘅反彈，咁其實都冇乜咩高位啦，遲啲再講啦。咁但係美股方面係今年好難得，係一年裏邊有2次撲街嘅機會啦，同埋有2次贏得波嘅機會嘅，起碼。咁所以呢樣嘢好得意嘅，所以今年本來我做呢個 channel 係好早開嘅，就由於呢排真係實在太過忙嘅關係咧，即係日日都要睇住及住咧，太好玩。嗱，其實投資係唔可以咁樣噶，先聲明啊！
即係我日日去及住一望悶得滯嘅啫，呢種叫投機，亦都講白啲一句叫賭錢。咁呢個行為係唔係咁可取嘅？先聲明正經嚟講係要靠運氣、靠賭咧，唔係咁啱嘅。但係我哋都會分享，主要我係分享我哋投資嘅嘢嘅。咁但係我哋直接講就係話，我哋除咗講點樣贏之外咧，其實真正要講大家點樣避免唔好輸，呢個先係最大鑊。因為講真，我識好多年咧，贏開行嘅人大把，但係通常都會輸到趴喺度。即係連我自己都咧好唔守紀律嘅人咧，我今年本嚟贏130幾個 percent 嘅，咁我已經喺呢短短一個月嘅時間唔小心咧已經跌咗30% 出去啦，就因為賭性太高，所以係唔應該嘅呢樣嘢。係啦，所以我哋依家係做個檢討。咁講一講你個股票嘅，今年你做咗咩咧？今年咧我就冇阿 Jason 咧玩得佢嘅 option 咧玩得咁多嘅，我係一個好保守嘅路線玩嘅，用正股或者用 ETF 嗰個方法嚟玩嘅。但係咧今年因為今年實在太容易贏錢啦，所以今年就算我咁保守嘅方法咧，都有差唔多接近1倍嘅利潤。哦，原來佢已經一倍啦，咁佢係好過我啦，因為我咧得翻97%。咁如果你話計埋呢幾日，因為我係做正股啦，咁啊之前咧我避換得大命咗一鑊嘅，咁但係咧後嚟咧我未去到低位咧，已經入翻貨啦，所以而家咧就又坐翻少少落，所以去唔到一倍嘅。哦，講得好啲，心理上嗱呢樣嘢嗱先講一講，其他嘢再之後會從 basic 開始講起投資嘅，但係呢個啱佢講嗰句咧就係我嘅，我已經犯咗投資大忌，其第一樣嘢啦，就係切忌有攀比之心，因為咧你一攀比咧就會做錯決定。我見到佢哇搞錯啊！我做咁多高危動作，我先係賺嘅錢仲少過佢，有冇搞錯？咁所以呢樣嘢係唔應該㗎，四聲明都係唔應該嘅。所以我哋其實最主要做呢樣嘢咧，就係屎忽痕啦，同埋仲話要提醒大家有啲咩係唔應該做。呢樣嘢就係其中一樣啦，攀比之心係唔可以有噶，咁樣啦。咁但係你好勁喎，但係淨揸正股，定係你唔小心用咗啲槓桿嘢㗎都。有2倍嘅 ETF 嘅。係啊，嗱，先聲明有2倍 ETF 咧，有陣時會中招㗎，因為啲 ETF 咧啱啱先早排睇到喺度講緊無端端去派息啊。因為咧 ETF 咧某一些 ETF 咧係寫到明個條款係，例如今年賺得太多咧，佢要將啲日價唔知點樣計啦。因為我唔玩呢啲咁，我提議我淨係睇到佢領咗嘢啫。因為我一派息咧，個問題就係美股你如果你係唔係美國公民啦，美國公民係稅重金啊，先係另外嘅計法。但係如果你唔係美國公民咧，一派息咧係直接抽你30% withholding 嘅，咁咧。你之前領咗嘢㗎，嗰刻你就無端端唔見咗派出嚟股息嘅30%，所以呢樣嘢一定要好小心嘅。咁所以係咁啦。跟住講翻我自己今年咧，其實我做最多嘅一樣嘢，我用期權嘅，無論攻同守咧，我都用好多期權去做嘅。咁同埋另外一樣嘢就係我做，除咗你睇我股票，我會玩得幾多啦，大就唔可以講話好大，但係都唔係話一個細數目啦。咁但係咧，其實我80%以上嘅投資嘅 portfolio 其實係債券嘅，因為簡單啲講，聽到啦，我嘅行業已經係嚴重嘅夕陽，咁所以就去到天黑㗎啦。咁所以咧，我係冇能力去揾翻我之前所揾到嘅錢嘅喺利潤層面上高。咁所以咧，我一定要保守投資嘅，所以我大部分錢係擺咗喺債券度嘅。而點解要擺喺債券嘅原因，因為呢個利息環境，大家就開始可以了解。債券其實都可以一個好有爆發力嘅嘢，但係之後再深入再講啦。咁跟住你又問下你啦，咁你覺得下年最唔應該做啲乜咧？下年盲目咁樣去用呢個槓桿啦，或者係用大槓桿去買一啲高價嘅資產。咁唔中意買樓，係即係同我一樣啦。我都係會絕對唔建議大家嚟緊嘅一年，即係當然我係投資一定要靈活啦。如果個基本因素完全改變，咁我今日所講嘅説話全部都係廢話。但係只要維持住呢個狀態嘅話，我絕對唔建議大家做任何大型投資。其中一樣嘢就係叫買樓，同埋就開緊餐廳啊嗰啲嘢，因為呢個時勢係唔適合做呢樣嘢。尤其是買樓，咁買樓一個好大鑊嘅就係話，好似啱啱我個朋友，如果有睇到呢個 video，我驚佢打我。咁就係佢喺上年啊，唔記得上年定應該係上年買樓啊，1-2個朋友，其實唔止一個，所以應該會幾個人打我。佢就係
叫住唔好，有啲人冇叫啦，冇同佢講啫，有啲同佢講，咁就唔覺意買咗啦，咁就輕輕力就輸咗100萬嘅啦。即係唔好話係輸，但係佢資產就唔見咗100萬嘅啦。而你要明白，今日揾100萬，絕對係一件好難嘅事。點解我話唔建議大家嚟緊買樓咧？因為話喂減息喎，減唔到幾多，我哋話錢從何來？咁所以呢樣嘢之後，我哋會再深入探討樓呢個問題嘅。呢樣嘢包括澳門同香港，我哋都要好小心做呢個投資決定。因為其實有啲樓咧跌到咩咧，你好似幸運嗰頭有啲鋪歷來都千幾兩千萬嘅一間。咁早排聽到佢介紹一講嘅，我都心動600幾萬。咁我都即係哇係唔係喎？即刻買 Q 咗佢喎，應該要買喎呢個價。但係有陣時細心諗，你有排都揾翻600幾萬。但係你諗下600幾萬已經有人賣咗，跟住掛翻出去700萬係賣唔出嘅。咁你就知道個問題就係其實係冇個 flipping 嘅空間，亦都知話俾你聽呢個價其實冇乜力嘅。所以大家就明白，除非你想攬住佢過一世就係呢個原因啦。好，跟住仲有咩要講啊？我哋其實未來咧應該吸收我哋以前嘅教訓嘅，因為咧相信咧現場可能有興趣嘅睇落去，而家即係睇落去嘅觀眾咧，可能咧都係對投資或者係對房地產有興趣先會聽落去噶啦。咁其實咧，我哋經歷咗3年嘅疫情，今年係疫情完咗之後嘅第2年啦。係啦，咁大家應該回想翻自己嗰個心情嗰變化，其實係咪覺得而家尊重咗金錢多咗？其實呢個要講，我哋即係學識尊重金錢，因為其實而之前澳門用澳門做例子，其實香港都係嘅。其實我哋經歷咗幾年咧，係好暴發嘅。咁其實嗰刻咧，錢唔係錢嘅，大家好容易阿豬阿狗都揾好多錢。當然亦都唔係話揾唔到係唔叻，因為好多人都揾唔到嘅，正常嘅，正常，因為發達唔係容易嘅。咁但係有好多人揾到好多錢嘅時候，就開始唔尊重金錢啦。我成日都同人哋講咩叫唔尊重金錢咧，就係你可能你會睇到啲資產啲物件，一隻手錶幾十萬一隻，咁可能你根本唔係你能夠 afford 到嘅嘢。你雖然買到，但係唔代表你 afford 到。我成日都同人講嘅意思係咩咧？你攞晒成副身家買隻手錶之後，你未來嗰幾十年點過咧？我成日都會同人講呢個問題。其實我哋要學識就係尊重錢，就係我當年第一份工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覺得係喎。我哋睇呢樣嘢嘅時候，唔單止睇個絕對價值。有可能係睇你佔咗你幾多年你嘅收入，所以點解我買樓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佢有一個好大嘅槓桿。你可能講緊輕輕力到今日就冇咁大啦，今日你要俾8成首，係咪2成首期有多呢？一跌咗去政府。你早知其實咧就唔好諗幾成首期，唔好理佢幾多啦，係3成2成首期都好。其實你應該睇翻你自己可以承受。係啦，但係你要計下條數就係你 leverage 咗幾多倍。其實我輕輕力話3成都好，你都起碼玩緊3倍嘅槓桿。咁個問題以前係9成添啦，有啲。咁個問題就係你槓桿咗10年，而你第一個問題就係你借咗幾多錢。可能阿爸阿媽幫你俾咗首期，咁你借500萬、400萬、300萬。其實幻想下400萬係一個咩概念？今日其實買一層400萬樓，好多人都覺得好正常。400萬好正常，平價樓嚟嘅啫。但係你諗下一個正常人、普通人你用個中位數咁都有啲好勁，我冇得講啦。咁但係你用個中位數嚟計，喂，你澳門2萬幾嘅啫喎，係咪啊？我冇記錯，要2萬幾入息中位數，大概啦，你當佢2萬幾啦。香港大概3萬幾啦，冇記錯中位數3萬幾定4萬幾，但係普遍嘅人都係講停留喺2萬幾，你當2萬幾3萬幾啦，香港多啲啦。咁但係你明白香港嚟而家勞工情況係更嚴重嘅。咁澳門係不嬲都領晒嘢嘅。咁呢幾年，咁但係個問題就係話，哪怕你5萬蚊一年嘅人嚟講，唔係一個月，咁一年都係得60萬嘅啫。當你唔使交稅你一年都係60萬，60萬你300萬係一個咩概念咧？就係你唔食唔住唔用5年。但係有幾多人一出世做嘢唔係講出世，一出嚟職場你揾5萬蚊啦，你5萬蚊可能已經到你嘅收入嘅尾期㗎啦，即係唔係尾期嘅中期啦，你當。咁你可以工作嘅年限已經唔會好多，又或者嗰個位你再轉其他工未必轉得好，因為呢個時勢問題。咁其實你嗰300萬對你嚟講係一條好大嘅數。但係好多人會由於呢家個數值嘅問題，所以佢會覺得好正常。咁但係大家要明白學會尊重佢嘅意思係咩咧？就係
我哋過分嘅賭博好容易令我哋輸咗5年，可以用時間去計咯。等我當年出嚟做第一份工嘅時候，我哋成日都話睇啲嘢就係話，喂，呢個係你幾多年嘅收入嚟？你見到手袋啊，因為我當時我啲同事好 Q 有錢嘅。佢啲手袋好 Q 貴嘅，咁我就笑，哇！你嘅3個月、5個月嘅收入嚟嘅喎，呢個袋就係咁樣啦。咁所以我哋一定要明白一樣嘢，話要學識尊重金錢呢樣嘢，要學識敬畏嘅佢有少少，冇錯，因為好易輸晒。係係啊，你要知道呢一筆錢亦用得值唔值咯，即係去到而家呢個情況。阿師聲明啊，我係一個好大使嘅人嚟嘅，我絕對係大使嘅，但係都要大家都要明白一樣嘢。連我都話要大家小心嘅時候，就明白呢家嘅市況係點，同埋點解需要去學呢樣嘢，去點樣去理。你講投資又得，你講理財都得，即係因為其實我哋理財先會有投資喺上邊嘅，點樣去管理我哋嘅金錢咯。係咯，跟住仲有咩啊？使唔使再講啲專題上嘅咁樣？例如講一講下年你會諗住買咩股票咯？因為嗱，你講完之後，下年真係叻，去到1年後我哋都仲有心機做緊嘅時候，咁嗰隻股票真係勁咗喎，咁係冇叻咯。你試下估下咯，當鳩股。如果話下年買咩股票好咧？即係例如你會覺得咧？例如我覺得如果明年而家個 Nvidia 個位置都好靚啦，嗰、個價錢就算係回落少少，可能我都去到150蚊左右。但係你會唔會買啊？我覺得我而家會買，我會買一注先。嗱，你而家大家睇住啦，聽住一注，1年後我哋再可能年尾有 review 嘅時候睇佢贏到飛起定輸到派度啦。咁其實我同佢都係坐緊同一條船嘅，其中一樣嘢咧，我都會有揸佢嘅。咁我純粹用學術上，唔係學術上啦，即係理論上嚟講啦，咁就講呢隻嘢啦。嗱，呢排俾人踩到飛起啦，地底泥啦，一文不值啦。咁啱啱講到 AI 就會玩完啦。咁但係我哋成日要知道一樣嘢，咁 AI 係一個科技，我哋用緊，好似好多年前嘅科網股咁。科網嘅時候，我哋有幾多人會用過 Internet？去到真係到今日，我哋脫離唔到 Internet，係經歷咗20年。咁你話 Nvidia 呢隻，我睇唔到20年嘅，我唔會望咁遠嘅，我個人短線啲，冇乜耐性。咁但係呢隻嘢，我會覺得呢5年揸住冇乜問題嘅。即係當然你話要贏好多倍，佢唔係，因為已經變成一隻好 Q 貴嘅股票，你幻想唔到呢隻嘢變成今日好似5萬億美金。未得嘛？幾萬啦，4萬幾啦，都係4萬幾億。喂，你老闆，你加落去嘅時候，你當佢4倍嘅時候，呢個已經係一個地球上一個等於人哋大國家嘅 GDP。嗱，先聲明，大家成日用 GDP 嚟講係錯㗎，因為 GDP 嘅概念咧就好似我哋喺會計上嘅 P&L revenue 嗰 part，而我哋個價值咧其實應該係屬於 balance sheet 嗰 part，係屬於個 balance sheet 之前係啦，balance sheet 嗰 part 啦，唔好諗中文自己譯啦。咁其實唔同嘅個對比，但係我哋都會要明白一樣嘢，就係佢變咗隻好 Q 貴嘅股票啦。如果變咗幾倍，咁所以你唔會期望佢變幾倍。但係點解我會買佢咧？就係純粹一個例子，即係話佢嚟緊嘅單有咁多而大家夠唔夠膽唔再喺 AI 度唔競爭？呢個就係一個問題。咩叫唔競爭咧？就係Google 做緊。Meta 做緊，好多人做緊，你夠唔夠膽唔再 invest？萬一人哋做到，你就會完全落後。咁所以大家係被逼都要做落去，都要倒落去。最後會唔會 winner take all 我哋唔知，亦都會唔會做到大失業、經濟衰退我哋唔知。但係短期內嚟講，我哋睇咗呢2-3年嚟講，理論上個單應該會繼續。我都 foresee 唔到佢點樣下跌，佢個單量就等於好似前2日我睇 Bloomberg 嗰個嘢咁，都係講呢句嗰個講緊嗰個叫 memory。RAM 呢期升得好恐怖啲儲存記憶體嗰啲全部升得好恐怖，個價值唔係講個股票。咁個原因我冇睇呢個股票，咁佢個原因就係話都睇唔到短期內嘅將來睇唔到佢個需求會下跌。咁所以我哋就話咁買落去先咯，咁睇佢連續幾個月個業績。幾季啦，可能3季。我一般我睇咧就會用季度嚟睇嘅，2季、3季咁樣嘅。雖然你見我有陣時1個月都唔夠我走鬼晒嗰啲，我會我忍唔住嘅。呢個我問題 discipline 都係投資最重要一樣嘢，我冇嘅。咁之後先講點解我呢隔咗咁多年而家先玩翻咧，就係其中一個原因。之後會再分享，但係就係講緊一樣嘢就係，如果 Nvidia 連續3季嘅業績都係達到呢個速度。咁個市場都要反映翻俾佢，咁我就賭呢樣嘢啫，所以我都係選擇 Nvidia 嘅。當然有另外幾隻股票都幾熱門賭嘅啦，我都會有份賭落去嘅。但係你問我較為坐得舒服同安心，我就會揀 Nvidia 嘅。咁1年之後就睇下我哋兩個輸到趴街定係咩啦，即係呢隻股票上咁樣咯。咁跟住啦，又有咩正經嘢講？
仲有咩錢？我今年賺最多錢嘅幾樣嘢咧係咩咧？就係期權。其實我好中意用期權作為一隻工具嘅。咁講緊我玩呢樣嘢玩咗好多年啦，贏又試過贏好多啦，輸亦都輸到好 Q 多啦。咁呢個就係我風險管理，就係都係講 discipline 呢個問題。所以之後會詳細講嘅，如果大家有興趣嘅都可以聽。咁至於其他方面 investment 可能我悶啲，我會講係經濟嘢嘅，係啦。仲有咩講？咁可能我會介紹一啲我哋唔係淨係好悶，淨係講經濟股票嘅。講咩？我哋有好多嘢玩嘅，其實。講咩啊？咁兩個都中意玩㗎嘛，有相機哦啦， ，OK，OK，係咪？即係其實相機亦都係投資品嚟嘅。 OK，咁啊，好多澳門本地嘅觀眾咧都知道我哋其實咧佢係一個澳門好出名嘅賣相機嘅一個鋪頭嚟嘅。未到出名。咁就我哋咧亦都會介紹下其他玩嘅嘢。其實會講下其他投資咯，即係等於我成日都話一句啊，當你去到冇嘢做嘅時候，投資就係你一條最後嘅出路或者絕路，都唔係嘅。其實我呢排近年我成日喺度講笑就係話，揸的士同送外賣係最後男人嘅歸宿嚟嘅。如果你唔去投資嘅話，呢個係真嘅。我識好多高層咧，呢家即係啲高層會就中意保安噶嘛。我識幾個高層咧，啱啱公司成間執咗，唔關佢事，唔係因為佢做嘢做得唔好炒咗，佢就成間公司冇咗，離開咗。咁啊點做啊？冇嘢做咪揸的士咯，有手腳嘅送外賣咯。我識嗰個最搞笑係已經冇做嘢幾年嘅啦，係屬於博企，唔係博企應該叫做賭廳啊，係啊，賭廳嗰啲前高層啦。跟住好早已經係第一次風暴已經冇嘢做啦，大概疫情前嘅1-2年。跟住佢由於好中意飛車啦，所以佢喺送外賣度揾佢第二人生。但係你要諗一樣嘢，我哋例如係話真係講要揾一個收入，其實投資嚟揾嘅收入係一件好難嘅事嚟嘅，即係好老實啦。講真，好多人都講喂，冇嘢做，開間餐廳、開公司，其實呢啲係死路嚟嘅。好老實，如果你唔係熟嗰行，係好容易輸到趴喺度。咁投資我唔可以講話我好叻，但係起碼講真，我用咗20年去交學費，咁就變成我哋都有少少資格去講呢樣嘢咯。係啦，所以投資一定係要自己專嗰樣嘢先去做。例如你真係好中意睇樓嘅，有啲人真係日日都睇嘅。即係以前我哋啱做地產嘅時候，有啲客真係好中意睇嘅，不停咁睇。咁佢喺炒樓方面有心得嘅。咁佢最後賺唔賺得切咧？咁啊另一回事啦。咁啊，亦都有好似你所講，有啲人玩相機、玩鏡頭咧賺到錢嘅，有啲人玩手錶賺到錢。但係其實呢一啲咁冷門嘅投資產品咧，係一啲識得做嘅人去賺一啲唔識得做嘅人嘅錢。所以其實無論係股票，其實股票都一樣啫，只不過係識股票嘅人係比較多，同埋比較大眾。都唔係，同埋嗰條大學係再大條啲啫。冇錯，你有冇聽過玩墨水筆可以賺到錢啊？所以呢啲都係一啲好專嘅嘢，我哋都可能會喺個 channel 度。係啦，咁就係咁多先啦。OK，咁下年見啊，因為我去旅行啦，又放假啦。頭先由於我哋親愛嘅木木啊，其實呢家着燈咧，又可以補多少少啊。講啦，咁因為咧頭先我話咧 cap 圖咧，佢會話大家會認為我哋係吹水，個 return 嗰 part，咁我決定咯，睇下點樣遮咗我啲私人資訊啊，睇一睇啦。咁其實講緊一樣嘢就係、我哋講贏嘅都冇乜意義嘅。你睇下我哋講買乜賣乜啊，嗰、個 insight 大家覺得中唔中好，但係點都好咧，今年個成績表好，你知通常成績表好嗰啲人都會中意晒下命噶嘛。咁點我都要晒下嘅。今年嘅 performance 就係、睇到喎，睇到喎，就係呢度啦。個 performance 其實係唔錯嘅。咁但係你會睇到一樣嘢啦，中間有個超級 sharp 嘅 drop 啊，喺呢度跌咗去啦。但係呢度點樣彈上嚟咧？其實我都會講點解，即係我會 review 翻，即係之後嘅幾集咧，因為我唔係當話講 number，我唔中意講 number，純粹想分享下個經驗咧，純粹係拎嚟。只係分享自己。係啦，但係我就會講翻俾你聽個邏輯係點解會無端一段會賺咁多，跟住前嗰幾段點解賺咁多，即係後邊嗰幾段點解輸到趴咗喺度。其實你話輸到趴喺度係咪趴喺度咧？就唔係嘅，當風流波咯。你當今年可能講緊我喺好無厘啦更嘅情況之下賺咗130幾，好似最高峰嘅時候。咁結果就當然依家就變成個 percentage 得翻97啦。咁個總數就冇講啦，個總數係啦，咁就到時大家想知你問啦。如果真係想知你問啦，我會寫出嚟嘅，因為我唔介意俾人知嘅啲小事，因為條數細。
但係有陣時佢都會話嘅，有一種炒法，喂，你個炒法梗係得㗎啦，你本大啊嘛，自然個return 多啊，即係對比佢啊，因為遲啲會講聽我哋中文名本係乜嘅。咁但係 return 你個本大多，攞問另外個 account 先。但係其實咧，我又話俾大家聽咧，我仲有另外一個，因為當時呢個係 IB 戶口同埋大家要開 IB 可以揾我哋攞個曲當俾啲贊助我哋。咁但係講翻正正經經講啦，好似呢個戶口夠細，我俾大家睇啦。呢個戶口得2萬幾，睇唔睇到啊？得2萬幾蚊美金。咁其實個 return 係令到佢個 percentage 先係啦。呢度你會睇到，喂，佢 percentage 今年呢個都賺緊74%嘅。咁其實正正式式嚟講俾近啲睇啊。咁都賺咗74個，佢對唔到咁近啦，74% return 嘅，冇乜私人資訊 OK。咁74% return，咁其實正正式式嚟講，你哪怕你用一個好細嘅戶口，好似佢咁，你起步16007蚊美金，好似16000到啦，應該大概。咁其實都 OK 㗎，係咯，你減翻27000幾，減翻11000蚊美金嘅收益，你74%，咁呢個盤夠細啦。咁其實個 return 都係 OK，只係有陣時係睇你用咩方法同 instrument。但係當然有啲嘢咧係你真係要盤大啲，你先會靈活啲嘅原因，因為我用期權。因為美股咧其實有個好玩地方咧，你買正股咧係一股一股買嘅。即係如果你講嗰隻股票係7蚊雞咧，咁你係好爽嘅，你每次投資56蚊。咁都係幾好事，但係當然佢有手續費啦，但係要計手續費啦。咁但係正正經經嚟計嘅話，我哋成日都話嗰條數大細其實係要睇你點樣用啊！我成日都話我哋呢家做呢樣嘢，我牽涉到嘅槓桿係有嘅，但係唔多嘅。同埋我用期權其實最主要反而唔係進攻多，我用嘅期權咧，如果知道我方法有好多都係喂，你期權咁你嘅做法反而係保守，即係我純粹係驚我自己壓制住我自己嘅貪婪而做期權嘅方法。咁但係都要講一講就係話個本勢其實都可以跟嘅，其實本勢係唔係一個唔投資嘅原因嚟嘅？因為好多朋友同我講，我覺得個雞碎咁多錢點解要投資？我成日都話，咁你16000蚊美金都唔係好多啊！講真正正經經，你有1零蚊美金嘅人好多嘅。咁我哋其實如果從後生開始，你嘅叫咩 compound，即是疊加效應我唔得叫咩compound，你答你複息係啦，複息效應。其實你肯喺20零歲開始學，同埋你嗰陣時你冇錢嘛，你輸極都有數嘛，係咪先？你唔會20零歲你如果你20零歲輸到2億，我係叻仔嘅，即係你喺你冇錢嘅情況下借2億，借2億嚟輸係你嘅厲害嘅。咁但係我都會同大家講就係話啱啱開始學會好好多咯。你早啲學，但係同埋你諗下幻想下，其實如果你得1零蚊美金身家人，你知唔算太有錢啦。其實唔好講有錢點樣講真，即係唔需要話太保守嚟講啦。咁但係你1零蚊美金，你只係唔覺意，好似今年咁，你賺咗好似我呢度咁賺咗11000蚊美金。個概念係咩咧？就係等於你無端端你食飯你人工所有嘢都加咗折咯。即係多咗7萬幾蚊，咁你1零蚊美金 most likely 你嘅人係講緊1萬幾蚊收入嘅人啦。即係你唔係你點儲到1零蚊咁少咧？係咪先？咁可能你1零蚊收入嘅人，咁你就會知道，喂，嗰1幾蚊美金其實係一件好多嘅錢嚟嘅喎，你可以攞出去做好多無謂嘢嘅喎，其實係好開心嘅，你可以去旅遊去食，咁其實都係一種做法咯。不過我當然唔建議大家攞出嚟啦。好似我今年其實我成日都笑我個本業係賺唔到錢。點都好，咁其實我真係個本業差咗好多嘅，咁但係就你要計翻條數，我今年係暫時1蚊都未攞過出嚟用嘅，即係個股票戶口嗰度。咁但係我都會話我係做嚟係爽嘅，即係投資係當打機咁嚟打啦。咁但係正正式式，如果你當為一個你嘅副業，其實你都係點樣去做到一個較為舒服嘅 return 咯。我成日會同人哋講係話，期權一個好好嘅生仔方法所以到時之後我會再講多好多呢樣嘢。其實港股都有期權，不過港股期權就賭性大好多嘅。我都講多一樣嘢，我今年除咗我叫大家買，講唔講得嘅咧？嗰隻股票應該都得嘅，嗰隻股票都冇嘢嘅，好多人沽緊佢。其實我其中一樣嘢做咗就係 put 緊比亞迪嘅，喺我倉度，我做咗啲 put 嘅期權嘅比亞迪嘅。咁就係講緊呢樣嘢啦。咁其中一樣嘢就睇下下年佢會唔會跌一個好大嘅數啦。咁你就可唔可以刀仔鋸大樹啦？咁樣咯，大家都會睇下啦。嚟緊嘅第3季度咯，我預計嘅成每日期。咁但係可能食唔出嘅咪知啦。
呢個就係投資嘅無奈啦，同埋好玩嘅地方。咁啊，事先聲明咧 ，put 係難過 call 嘅，同埋 put 嘅風險係最大嘅。係啦，咁就講完啦，係啦，OK，好。一集咧係純粹之後會無端端放嘅，咁就係講緊我哋而家拍緊片呢部機咧係 DJI 嘅 Pocket 啊 Osmo Pocket 嚟影嘅。佢就講緊咧，阿大哥咧就講緊佢嗰部 Insta 咧就同 DJI 打得好緊要，即係笑呢個故事啦。呢個就係大陸嘅內卷問題。當你 market 擴張咁長咧，就會互相仇殺㗎啦。咁其實呢家 Insta 咧就見佢你踩過界喎，你出隻手指相機出咗好耐啦，跟住 Go 3S 啦，咁邊個叫咩啊 DJI 咧就出咗個類似嘅同佢競爭啦，又出 Action Cam 同佢競爭啦。咁呢家 Insta 嬲地咧出咗部 出咗部咩啊無人機同佢玩過，其實呢家係打得好金嘅。但係你問我講影相嘅 product 嚟講咧，拍片咧，我覺得係即係好似呢啲用嘅嘢咧，咁就 Osmo 係好啲嘅 Osmo Pocket 係 OK 嘅，仲有好多配件都唔識用啦。咁但係咧喺 Action Cam 嘅領域啊，的確係 Insta 做得好啲嘅。咁但係呢個互相仇殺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可以預先講第一樣嘢啦，佢哋將會打到之後咧，就打到大家都冇錢賺嘅。呢個就係我哋嘅祖國式競爭法，係真係幾血腥。即係你睇下美團嗰啲，全部都其實好得意嘅就係話國內做生意嘅方法咧，唔係講點樣揾多啲錢或者點樣嘅，係講緊我點樣對冧對家，而令到自己生存。咁都冇諗自己生存嘅，就諗點樣殺死隔離嘅啫。所以其實呢樣嘢都點解我會建議唔係咁建議大家會做任何大型投資，因為呢個咁嘅強勁嘅競爭咧係會其實簡單咧，大佬講緊呢樣叫內卷啦，捲到咁恐怖嘅時候咧，其實全世界都冇運行嘅。即係我識一個，即係大家要可能聽我講邊個，有一個超線嘅財演咧都話吓，啲嘢平啲唔好咩？嗰個財演咧某高人啦，咁但係我心諗。喂，呢個樣嘢叫通縮喎，通縮好大鑊嘅喎，咁所以我哋嚟緊嘅情況其實真係不容樂觀嘅，所以大家更加要小心。